我哋而家試一試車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試下個 Pedal Box 嗰個靈敏度啦。頭先試咗啦 ，O 唔 OK 啊？可以啊，完全夠力啊！出路口、出回旋處嗰啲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改善到之前所講嘅 delay 問題啦。完全係兩回事，兩回事啊，真係完全兩冇咗 delay 啊！冇晒 delay。呢部就係 Benz AMG CLA35安裝咗 DTE Pedal Box。要發揮呢部車嘅潛能，就需要呢個 DTE Pedal Box 解除個油門限制。咁啱啱呢個位啦，咁同之前有冇唔同到呢？有，完全真係兩個分別。OK，咁有改善咗邊一方面嘅？個油門敏感咗好多，同埋真係一俾落去，真係即刻俾到嗰個感覺，你係扯住你去。推背感大唔大？大，而家仲要係普通 sport 啫。係啊，sport 嚟㗎咋，係啊。相反，我哋試完車啦，感覺上點樣呢？呢個 Pedal Box 俾你嘅印象係點樣呢？俾個印象真係有種估唔到，真係估唔到，係估唔到佢，誒，真係心目中其實諗住呢啲，唉，裝完都係最多都係快啲啲，誒，裝完而家直頭個感覺係，哇，即刻好似真係似翻我本身架車要有嘅嘢，真係扯住係第二樣嘢嚟咯，而家係提升晒。OK，而家先至用到你真正架車嘅力量，以前就唔係嘅，因為你始終你叫做我哋簡單嚟講叫解一鎖啦個油門，感覺上 OK 啊，係非常好。OK， 好啊，咁啊多謝你車主啦，同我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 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俾我哋啦，63409933啦，或者我哋公司27807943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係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好多謝晒車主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